咁呢啲 meme 我諗炒開幣嘅，但係即係有啲會心微笑咯。我覺得即係好幾過癮，我即係覺得啲人揾到呢一啲咁樣拼到入去。嗱，點解我會無啦啦講呢啲嘢咧？咁我會覺得會唔會有啲嘢都可以就住嗰啲交易心態咁，我有可能分享少少我睇法啦。即係千祈唔好做呢啲咁樣嘅操作啊！即係 buy the dips 本身呢一句有啲錯㗎啦，其實因為你 dip 係之後嗱，起碼我覺得自己冇預知能力先係啦，即係 dip 係事後先會見到㗎嘛。即係 buy 嗰陣時，即係嗰個係你估嘅 dip 嚟嘅啫嘛。咁就算你真係估到，你未估中一次兩次嚇，而且你唔會成副身家放落去㗎嘛。係啊，你可能喂你分可能每次一注啊1%、20%落去，呢陣時中，有陣時唔中。咁估嚟做咩咧？你計翻條數係咪先？係冇你計翻，你真係計翻其他個 spreadsheet 出嚟，啲加減乘除數嚟嘅啫嘛。係估呢樣嘢係意義係唔大嘅，我覺得。所以係咯，就無謂做呢樣嘢咯，因為我自己係咁樣諗嘅。無論做人又好，做 trading 都好，其實避免犯幾個錯，然後做啱幾件事，你成身人係啦，即係係啦，咁爭好遠嘅。其實我話俾你知，係啦，即係例如話係好反對人，即係借錢做 leverage 呢啲，我係一定係千叮萬囑。我自己試過，因為係啦，我而家都唔怕講埋啦嚇。即係07年，我唔知有翻啲咁甚上下資歷嗰啲人又炒股已經知嗰陣時係咩香港咩事嚟㗎啦。即係我係嗰啲唔知道有仲記唔記得咩直通車呢樣嘢啊？係會記得咯嚇，即係年紀太細可能唔記得。你嗰陣時係炒定啊嘛？係咪？咁我係做啲咩咧？我即係放100萬成副身家喺個證券行度，每朝擘大眼。嗰時係有咩競價，而家仲有冇啊？即係仲有呢樣嘢喎，擘大眼就買1000萬桶石油，10倍孖展，擘大眼就買，一開始就沽，贏足成個月。最後嗰日我好記得10月31號，20蚊嘅中石油我都有買到。你睇翻就係你去歷史嘅高位嚟㗎啦。我9月玩到10月，係啦，嗰下就可以一夜輸晒之前賺嘅嗰啲嘅，所以就係啦，就千祈唔好做呢啲嘢。我覺得真係千祈唔好做呢啲嘢，唔好做一啲係你係估唔到自己嘅能力其實好薄弱嘅。其實有陣時係唔會千祈咁。我見其實都真係原來睇一睇連登，你真係發覺係好黐線嘅喎。我唔知佢哋係吹水定咩啦，或者我唔知係咪我唔識佢哋啲用語啦，即係可能都係嘅。即係我唔知佢哋講啲乜啦。我 get 到嘅意思係原來好多人做呢啲嘢嘅喎。你就係話係啊？唔通我理解錯？即係 perpetual 係咪啊？perpetual 係咪真係有孖展啊？我估係咯，我估啦，我估係啦，係啦，佢哋叫做 perpetual 咁啊。咁所以千祈唔好做呢樣嘢。DCA 咁好多人要講呢個dollar cost average 呢樣嘢嘅。而作為譬如話好似我呢啲咁樣嘅crypto 啊，甚至係即係 bitcoin 嘅信徒，有陣時想叫人哋嘗試下入嚟呢個 rabbit hole，我成日都咁樣講嘅，嘗試一下揸住呢啲咁樣嘅 bitcoin 啊，呢啲咁樣嘅 crypto asset。因為始終又唔知道會唔會一入嚟就摸頂啊嘛，即係自己都驚搞對方一入嚟又摸頂，咁以後又唔掂呢啲嘢啦。咁所以咧都會諗下會唔會係由一開始係由咩平均成本法開始入手咁樣。我自己都喺自己 IG 呢度講過呢樣嘢嘅，即係當係一個教育又好，乜都好。咁當然啦，你嚟得呢個 talk 都係想聽啲再另類啲嘅睇法啫。咁我又想會講少少，其實我覺得 DCA 都有啲問題嘅。唔係話叫大家唔好用，只不過大家諗一諗咯。
因為即係呢幅圖係舊㗎啦，即係唔係舊係兩日前嘅啫，但係今日又唔係好 valid 啦嚇。不過唔緊要，都可以用嘅。即係你話你睇，其實如果你2年前啦，如果你3年前，我姑且當係啦，當佢每週平均線又當你先當係你平均成本嗰個水平先。即係如果你過去3年咁樣儲 BTC 咧，其實你而家你先至勉勉強強係打和嘅，係啦。咁你諗下喎，你而家事後都話深宵6點啊都打翻和。你諗下你呢啲時間咧，係咪都幾難捱嘅喎？2022年6月喎，到呢度即係幾多月？即係9個月喎，9個月你已經用平均成本法，你仲要咁樣捱9個月，咁你嘅心理狀態搞唔搞得掂咧？如果你真係2年前開始嘅，呢啲地方開始嘅，咁啊你仲係輸緊嘅喎，帳面上，你最大鑊啊！你哋就係大部分人就係呢一度先開始啊嘛！你諗下，你大家諗下先，好科學嘅喎呢樣嘢係，你點解用 DCA 啊？因為你驚你唔識，又點解會進入有興趣進入咧？因為升咗好多咯。OK，因為你升咗，你本身一個唔識或者唔信，唔信，哇！已經升到6萬幾喎，你開始係咪覺得要入啲啊？我又驚摸頂喎，咁咪 DCA 咯。咁你咪而家開始 DCA 咯，你 DCA 到而家咯，你跟住咪仲蝕緊錢咯。即係其實我唔係我又要講，我唔係話 criticize 呢個方法，但係大家要諗自己。我認為我最重要係戰勝自己嗰啲人性嘅弱點。即係我自己，我覺得自己好明自己㗎，係首先我會知自己瞓唔着嘅喎，咁樣會係啦。咁最緊要瞓得着，我覺得即係真心，即係講 physically，你真係要你即係做一啲嘢係要令到自己瞓得着。如果你瞓唔着嘅話咧，你之後會有好多一個錯就會 lead to 另一個錯，你精神唔夠咁樣又做錯決定，我真係好忐忑啊咁樣。咁會有好多事就會好多錯嘅嘢就會發生咯。咁即係又或者又可以諗啦，例如話我 DCA 咁樣，我長線對 BTC 睇好咁樣，咁我去到呢度咁樣，我係一個 holder 咁樣，去到呢度啦，你繼續 DCA 咯。人哋求其抽一隻 NFT 又100倍Solana 咁亂 Q 咁炒又50倍你係咪把持到？大家不妨問一問自己。而如果你把持唔到，你嗰時會點咧？咁咪又轉過去咯，轉嚟轉，咁咪又冇咗本身 DCA 嘅原意咯，係咪啊？所以係啦，大家可能有時可能變一變，又唔係話唔變通，但係就係咯，可以改一改啲做法嚟到配合自己嘅性格。咁嗰啲人係好叻去捕捉嗰啲短期啲 momentum 嘅，係有呢啲人，即係有啲人係好叻呢樣嘢嘅。譬如話以前係嗰啲咪有啲股市都係會咁樣㗎，有啲人係幾分鐘內 buy sell 㗎嘛，係啦，好大棍，然後就係幾格就走，幾格就走咁樣嘅。甚至我即係屋企住緊啲嘉湖山莊嗰啲咁啲炒家樂園係住緊層樓都會搬啊，即係自住嗰層，見到同啲經紀可能熟啲就係會買一啲佢認為低水嘅嗰啲單位，都係喺嘉湖入邊轉嚟轉去，係會咁樣都贏到啲錢嘅。有啲人係啦，真係咩人都有，無奇不有，係啦，真係最緊要揾呢個係啱你自己嘅。